嚟到行程嘅第二日啦，我哋今日將會搭天空膠囊列車咧去釜山嘅東面。但係出發之前呢，我哋首先去海雲台食個早餐先。事關我個人呢好怕排隊，所以我決定呢一朝早呢就去食呢個釜山名物釜山湯飯啦。只要喺 Google 上面揾呢釜山湯飯呢，呢間鹽蓉白豬肉湯飯一定係其中一間會彈出嚟嘅。咁佢 menu 上面主要係分釜山式嘅豬肉清湯同埋密陽式嘅豬骨濃湯。咁因為始終早餐呢，我就揀咗個比較清啲嘅釜山式湯飯。同其他韓國湯飯一樣啊，嗰啲湯呢係未經調味嘅。咁一般台嘅旁邊呢會放咗唔同嘅調味料啦，可以按住你嘅口味去調味。咁呢度有提供3隻唔同嘅調味料啦，蝦醬啦、粗鹽同埋黑胡椒。我個人覺得最好味嘅食法呢，就係一定要加勁多嘅韭菜上去，同埋加多少少嘅蝦醬去調味。唔知道日本人同韓國人係咪處理豬肉嘅時候呢，都冇我哋做飛水呢個習慣呢？佢呢個湯飯嘅底味呢，同我之前喺福岡食嘅九州拉麵湯底呢，係有少少似嘅。佢有一種好濃烈嘅豬嘅味道啊！唔知大家明唔明白啊？但係佢唔係一個唔好嘅味道嚟嘅。我覺得呢個豬肉湯飯，如果同屋企人嚟釜山呢，又唔想每一餐都好刺激呢，係可以試一試。咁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去附近散下步先。距離我 book 天空膠囊列車嘅時間呢，都仲有啲距離，所以我哋可以周圍行下同飲杯咖啡。嚟到海雲台沙灘呢度，俾我感覺呢係冇廣安里嗰邊咁熱鬧嘅，呢度係會偏向清幽少少。同埋我覺得呢度有幾分似呢 Sydney 嗰個 Bondi Beach。咁行到沙灘嘅最尾呢，就會到我哋今日要去嘅 cafe 啦。呢間靚爹揸杯嘅 cafe 呢，雖然係連鎖店啊，但係我覺得呢間真係要嚟，因為之前喺 Instagram 呢見到好多當地人同埋遊客都影咗好多好靚嘅相啊，所以我都 bookmark 咗好耐。咁呢間 cafe 呢，佢係主打呢個濟州島嘅風格。佢成個地下咧都鋪滿晒木碎，同埋室內咧會種一啲類似好似龍舌蘭咁嘅植物。咁講到呢間 cafe 最大嘅賣點，當然就係呢一個打卡嘅 corner。佢嘅落地玻璃係望到晒成個海雲台沙灘嘅，加上當日陽光充足啦，所以我覺得真係好靚。咁成間 cafe 總共有3層啦，除咗啱啱打卡嗰層之外呢，上面嗰層係比較類似走一啲工業風嘅感覺。咁除咗室內，佢仲有一個 outdoor 嘅位置添。由於呢間 cafe 呢正正就喺美浦站嘅隔離嘅啫，所以我覺得真係非常之方便啊！好啦，咁飲完咖啡仲有啲時間呢，咁我就去埋呢個 Busan X The Sky。佢正正就喺啱啱 cafe 嘅斜對面嘅啫。咁呢度呢都係 Busan Pass 包含項目，所以呢都係免費入場嘅。佢嘅觀景台係位於 LCT Landmark Tower 嘅98至100樓。佢亦都係釜山市最高嘅建築物。咁呢個 lift 上升嘅同時呢，佢會有360度嘅動畫啦，令到你自己會有一個升空嘅感覺。由地下上到嚟100樓呢，大概只係需要1分鐘嘅啫。咁搭到嚟100樓一出 lift 呢，就係 Busan X The Sky 嘅觀景台。咁上到嚟，除咗有少量嘅藝術展品呢，佢樓層4面呢都係充滿住落地玻璃嚟嘅。喺呢一度呢，你係可以俯瞰到大部分釜山市嘅風景。咁當然包括廣安大橋同埋海雲台沙灘。咁落去下一層之前呢，佢仲有一條 Shocking Bridge 俾你挑戰膽量。落到嚟99樓呢，會有一間小食店同埋賣手信嘅鋪頭，旁邊嘅角位亦都設有用餐區域。我想講呢間手信店呢，賣嘅嘢係有啲質素啊，係靚嘅。佢全部賣嘅嘢呢係有啲 design 嘅，佢唔會係 hea 你嘅。我自己入邊呢都好難得喺手信店呢係買到嘢走。咁喺手信店一出嚟呢，向右轉就會見到呢一個牌㗎喇，就係呢間全世界最高嘅 Starbucks。
位於99樓。佢呢間 Starbucks 呢唔係好大嘅啫，佢亦都冇一啲呢獨賣嘅飲品，但係佢就有賣一啲同 Busan X The Sky crossover 嘅周邊產品。我只覺得都幾靚嘅，即係唔係就咁印一個地方名上去就算。咁出返嚟呢，就有少量賣紀念品嘅 vending machine 啦。咁我喺度大概逗留咗半個鐘呢，就走啦。咁啱落去嘅時候呢，得我自己一個，咁所以可以俾大家睇清楚少少呢 lift 裏邊嘅動畫係點樣嘅。嚟到我今日最期待嘅部分啦，就係搭呢個天空膠囊列車。咁天空膠囊列車呢，佢就只有2個站嘅啫。而我哋今日呢，會由海雲台嘅南線公園美浦站出發去青沙浦。咁大家記得呢，天空膠囊列車呢係並唔包括喺 Busan Pass 裏邊嘅。咁所以如果想搭嘅朋友呢，一定要單獨購買。而且一啲比較好嘅時段呢，會比較快賣晒，所以最好預早1至2個星期就買定啦。咁車廂入邊呢，最多可以坐到4個人啦，但係其實個車廂入邊呢並唔係話好大嘅啫，所以坐2個人會舒服啲。咁我入邊呢係冇冷氣嘅，有2個風扇仔同埋一個木製嘅擴音器俾你用嘅啫。雖然當日呢都有31、2度啊，但係因為沿路呢都會有海風啦，所以都唔會覺得好熱嘅。咁啊呢架嘢嘅速度呢都唔係話好快嘅啫，由美浦站去到青沙浦站呢，大概就需要半個鐘。但係呢半個鐘呢，你會忍唔住係咁影相同埋拍片啊，所以其實好快就過嘅啫。如果你想你架車係海景嘅第一排呢，就可以好似我咁呢，由美浦站出發啦。車程嘅前半段呢都係一望無際嘅海景，而下半段呢就係一啲樹景嚟嘅。呢架車最搶手嘅時段呢係日落黃昏嘅時間。但係我個人覺得咧，中午嘅陽光咧會比較容易掌握一啲嘅，所以我最後就揀咗呢個時間啦。咁好快過咗半個鐘之後咧，就會到達呢個青沙浦站噶啦。咁樣落車咧就係一個賣手信嘅地方啦，同埋會有一間 cafe 嘅。而樓下咧就係可以返到美浦站嘅海岸列車。咁如果你有 Busan Pass 咧，呢架車係免費乘搭嘅。咁喺青沙浦一出嚟呢，就會見到好多人喺度影相噶啦。呢度就係俾人稱之為韓版鎌倉嘅打卡聖地啊！好多人就會喺度等停燈啦，同埋當海岸列車行過嘅時候呢，喺度扮過馬路。咁大家記得影相還影相啦，都要注意安全啦。咁穿過呢個韓版鎌倉呢，就會去到一個好細嘅漁港啦，同埋有一個雙子燈塔。可能係過咗暑假旺季嘅關係呢。雖然呢度都係旅遊勝地嘅，但係俾我感覺呢唔會話太多人，俾我感覺係有少少似一個僻靜嘅漁村咁樣樣。咁沿住海邊呢都有好多呢類型嘅烤貝店啦，我哋亦都會喺度食埋個午餐先。本身諗住去街尾 New Jeans 幫襯過嗰間，但我見佢又閂晒啲窗啦，又揈住歌咁呢，真係頭都痛啊！所以最後決定呢都去返一間比較傳統少少嘅鋪頭。咁你見到呢度人唔算太多啦，只有幾台本地人嘅食客嘅啫。裝修呢，佢都係好簡樸嘅。最緊要呢，佢有一個落地嘅大玻璃呢，可以打開去吹住海風咁樣去食飯。咁我就叫咗一個貝類嘅雜錦啦，價錢係4萬蚊。咁啲食材呢，全程都係有職員幫你處理啦，你都係淨係需要等食嘅啫。咁我開頭呢，以為嗰啲海鮮呢會就咁放上炭上面燒啦。點知佢原來除咗蜆之外呢，佢會剪成一啖嘅 size 呢，放晒去一個錫紙兜裏面烤。嗱，老實講，佢味道呢就唔會話真係差得去邊嘅，因為始終個海鮮呢係非常之新鮮啦。
但係佢係一個你係會想像得到嘅美味啦，我會講係。但係喺呢度食飯呢，係真係好舒服，同埋你會感覺到啊，我真係嚟咗釜山。咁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去散下步啦。喺啱啱餐廳呢，就喺隔離，即係步行5分鐘呢，就會到呢個青沙浦天空步道。始終釜山市嘅海岸線呢係非常之靚嘅，所以成個釜山呢都會有好多呢類型嘅天空步道。因為佢成個橋底呢都係用一個透明玻璃去做嘅，所以呢，佢入嚟之前呢會俾一個鞋笠你笠住對鞋先可以入到嚟嘅。咁呢啲天空步道呢，志在都係俾你行出少少影下相啊、打下卡咁嘅啫。出到去欣賞下風景，咁大概行一個圈呢，咁就翻返去啦。咁行完個天空步道，慢慢散步翻去青沙浦呢，咁啊搭 Uber， 咁啊繼續向東面嘅松町出發啦。因為冇塞車嘅關係呢，大概車程20分鐘呢，好快就到我哋下一個嘅目的地啦，就係東海龍宮寺。咁落車呢，穿過一個小市集，就係寺院嘅門口啦。寺院嘅入口呢，會有12生肖嘅雕像喺度，好多遊客呢都會揾返佢自己相熟嘅生肖呢去合照。大門嘅入口呢，會有一座白色嘅寶塔啦，亦都稱之為交通安全塔。據說係為運載遊客過嚟嘅司機呢，祈求佢哋交通安全。咁一過咗大門嘅牌匾，再經過一條隧道之後呢，就係一條向落行嘅樓梯啦。樓梯階級呢，總共有108級。咁呢108級樓梯代表住人間嘅各種唔同煩惱。咁行完呢條樓梯落到寺廟呢，亦都象徵住消除人間嘅煩惱。咁一落到嚟過橋呢，就會見到一個三清池。咁聽講只要將銀仔呢掟到中間童子手上面嗰個盤裏邊的話呢，許願會特別靈驗嘅。咁好可惜，我掟晒所有嘅硬幣呢，都係一個都唔中。東海龍宮寺又名普門寺，係韓國3大觀音聖地之一，亦都被譽為全韓國最靚嘅寺廟之一。成座寺廟都係沿海而建嘅，咁佢最出名呢就係求學業同埋求子。咁寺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方式都可以俾你添香油同埋寫低你嘅願望。有別於一般寺廟啊，呢度除咗周圍都聽到海浪聲之外呢，因為遊客都比較多，咁所以呢度呢唔係大家想象中好清幽嘅一啲寺廟嚟嘅，反而係比較熱鬧。同埋呢度周圍呢都幾多一啲上上落落嘅樓梯嘅，同埋都幾斜下嘅，所以如果同老人家嚟呢，真係要慢慢行。咁其實行返上去起點途中呢，會有一條分岔路，行落去就係可以影到晒成個東海龍宮全景嘅打卡點。咁喺龍宮寺行出嚟呢，只要15分鐘呢，就會到我哋下一個嘅景點，亦係我覺得嚟釜山呢一定要玩嘅 Skyline Lodge。Skyline Lodge 源自於新西蘭，但係好多唔同嘅地方呢都可以揾得到佢嘅蹤影，例如新加坡嘅聖淘沙亦都有。如果你買咗釜山 Pass 呢，你係可以免費玩2次斜坡滑車或者1次飛索。咁只要喺門口登記咗之後呢，喺旁邊攞返你合適 size 嘅頭盔，就可以上呢啲吊車呢上去山上面㗎喇。沿途呢，你總可以望到隔離嘅樂天世界，亦都係釜山 Pass 包含嘅項目嚟嘅。咁所以好多人呢去開呢頭呢，都會連住樂天世界一齊去玩。咁但係始終嗰一條麻甩佬嚟呢，我最後就決定唔去啦。
大概坐10分鐘呢，就會到山上邊嘅集合點噶啦。咁上到集合點呢，主要就分2條拉啦。第一條拉呢，就係 for 初學者，第2條呢，就係第2次玩嘅人士。如果你第一次玩呢，你係需要聽一個教學呢，去教你點樣去控制架車同埋注意嘅安全問題。初學同高難度都會各有2條唔同嘅賽道俾你揀嘅。咁你就好似 Mario Kart 咁樣途中呢，你就自己揀你自己喜歡嘅賽道。真係唔好意思啦，一來玩嘅時候呢係唔可以攞手機去錄影嘅，二來自己 set 錯嘢，翻到去睇完全唔知自己影緊啲乜。但係 anyway， 我哋玩完之後呢，行多10分鐘呢就會到呢個樂天嘅 Outlet 㗎啦。咁所以無論龍公子啦，啱啱玩過嘅斜路滑車啦，同埋呢個 Outlet， 甚至乎樂天世界呢，其實大家都係一個步行嘅距離度嘅。咁所以呢個 area 呢已經夠你消磨大半日嘅時間㗎啦。呢個 Outlet 咧，俾我感覺同日本去過嘅 Outlet 咧都係不相伯仲。除咗一般嘅名牌之外咧，佢仲有唔同嘅潮牌啦、生活用品啦，甚至乎藥妝店。基本上係尋日喺新世界見到嘅嘢咧，呢度都可以揾得到，仲會有一個更加大嘅折扣優惠。所以如果想喺度尋寶嘅朋友咧，你預咗呢一度係需要花你最少2-3個鐘頭嘅時間啊。雖然嚟到呢度咧冇乜特別嘅目標啊，但係行過好多唔同嘅鋪頭咧。我覺得佢哋入啲貨咧都唔錯，唔會話因為 Outlet 咧啲款係特別核突。但係考慮到咧，如果轉頭搭呢個海岸列車翻去海雲台嗰邊咧，路途係比較遙遠啲啊。揸住1代2代咧，始終唔係話太過方便啊，所以最後咧我都冇買嘢就走咗啦。咦，又話搭海岸列車嘅，點解無啦啦變咗搭 Uber 呢？因為我發覺我部電話同埋啲器材咧都冇晒電啦，同埋如果由啱啱嘅 Outlet 去返松亭站，再搭海岸列車返去海雲台呢，非常轉折，同埋嗰個時間亦都係好趕啊！所以咧，我就情願舒服啲搭 Uber 咧，早啲返去 Airbnb 咧休息一陣，同埋整頓好先再出發。好啦，咁我哋唞一陣之後呢，就再返到嚟海雲台。咁因為呢，我哋 book 咗架船，今晚遊船河。咁但係遊船河之前呢，我哋都喺海雲台附近呢食少少嘢先。咁我哋會嚟食呢度另外一個特色嘢，就係呢間古萊斯魚糕啦。咁呢度好易認嘅啫，行過就會見到呢度有成座樓咁高嘅魚糕串模型。咁入到嚟呢，都係好似香港嘅麵包鋪一樣啦，攞個盤同埋夾呢，夾你自己中意食嘅魚糕就得噶啦。咁除咗外賣之外呢，呢度仲有微波爐可以俾你翻熱啦，喺度堂食都 OK 嘅。另外都有好多遊客呢，專登嚟買魚糕翻去做手信。咁我入到嚟呢，都有少少選擇困難症啊，所以純粹揀咗幾樣佢賣得比較好少少嘅款式試下就算啦。咁呢度除咗有醬料提供之外呢，魚糕湯呢都係免費飲嘅。整體嚟講，呢間嘅魚糕呢，的確味道係唔錯嘅，但係始終我覺得魚糕呢一樣嘅食物呢，都係喺街邊度食會比較過癮啲。特別喺韓國啊，夜晚同朋友飲完酒呢，凍冰冰得幾度嘅時候，再篤翻串魚糕串飲佢嗰啲味精湯呢，嗰個風味真係難以忘懷。咁食完個魚糕呢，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去呢個海雲台傳統市場嗰邊繼續掃街啦。咁嚟到海雲台傳統市場呢，你就可以真正體會到人哋嘅夜繽紛係點樣樣啦。咁呢度除咗有唔同嘅韓國特色小食之外呢，仲有好多熱炒店。我見到呢，除咗遊客之外呢，都幾多呢度上班族放工喺度食飯喎。
我其實見到呢啲海鮮檔呢係好想食嘅，不過我自己一個人去呢，真係食唔到咁多嘢。原先呢，我係諗住去呢一間31cm 刀削麵試下嘅，但係呢，因為要排隊呢，我就放棄咗啦。咁所以呢，我都係喺呢條街度掃街填飽個肚就算啦。最後，但係 OK 嘅，因為佢種類係非常之多，同埋佢唔會話因為遊客區呢，佢個價錢特別離地。同埋韓國呢，始終有共餐文化呢，有時獨遊呢，食嘢係比較唔係話太過方便嘅。咁嚟到呢一度呢，就唔使擔心啦，一個人亦都可以食到好飽。嚟到呢個旅程覺得最揾笨嘅景點啊 The Bay 101。我之前見到好多韓國人影相呢，影到呢度好似去咗上海一樣啊，但係嚟到呢度呢，完全係兩回事。極其量我會稱呢度係再多少少樓嘅沙田城門河。佢呢一度係類似係一個遊艇會嘅地方，有少量嘅西餐廳同埋 cafe。咁呢度地方唔係話好大嘅啫，你可以見得到咧，呢個公用空間呢就會 set 咗一堆凳喺度啦。咁啲人呢就個個坐晒喺度望住對面嗰堆樓啦。而呢一堆樓係純粹一啲私人嘅住宅嚟嘅，完全係冇乜特別嘅，所以我入咗嚟1分鐘呢我就走咗啦。咁好彩呢，本身我係食飽飯，諗住散下步呢，行去遊艇會，經過呢一度先會入埋去睇下嘅啫。如果大家本身 plan 咗諗住去 The Bay 101呢，咁我覺得就唔需要去啦。咁嚟到水形遊艇會啦，穿過呢個 building 呢，就係上船嘅地方。咁我今日 book 嘅船公司呢，就叫做 YACH。咁如果買咗釜山 Pass 嘅朋友呢，可以上返官網睇有邊幾間嘅船公司呢有提供服務。如果原價的話呢，人頭收費係3萬won，咁但係呢，如果買咗釜山 Pass 呢，就唔需要錢嘅。但係如果選擇6點後上船嘅朋友呢，就要額外俾多5000won。咁記得提早1至2日呢，就同船公司 book 定啦。由於提供服務嘅公司呢都比較多啊，所以排隊嘅時候呢，好多人呢都會覺得好迷茫啊，究竟有冇排錯隊呢？咁所以事前記得睇清楚船公司俾你嘅指引，同埋佢嗰一間公司呢係屬於邊一個字母嘅入口啦。咁上船之後呢，佢會有救生衣同埋拖鞋提供啦，亦都有少量嘅小食同飲品。人齊之後呢，佢就會慢慢由避風塘嗰度駛出去廣安里嗰邊嘅啦。咁成個船程呢，大概係1個鐘頭嘅時間啦。佢會由海雲台嘅水形遊艇會呢慢駛出去廣安里嗰邊，再穿過廣安大橋。咁喺廣安里大橋嗰邊呢，大概會逗留10至15分鐘呢，就會折返返去遊艇會嘅啦。船程一開始嘅頭段呢，大家都會比較雀躍啲啊，手機都會係咁影唔停嘅。而獨遊嘅朋友呢，參加呢個活動都唔需要覺得尷尬嘅，因為其實出邊咁黑係冇人會睇到你嘅。雖然出發嚟釜山之前呢，有朋友話睇相覺得呢度似青馬大橋啊，但嚟過之後呢，我夠膽同大家講，呢度絕對靚過青馬大橋好多。另外都有個溫馨提示啊，就係如果你怕暈浪嘅朋友呢，記得出發之前食定暈浪丸啊。因為船程行到唔夠一半呢，已經有1/4人累低咗啦。另外我想講，如果選擇夜晚船嘅好處呢，除咗可以欣賞夜景之外呢，佢仲有一個神秘嘅活動啊。無論你參加邊間船公司呢，佢一過咗廣安大橋之後呢，就會有職員出嚟呢喺海中心放煙花。雖然成件事係有少少無厘頭啊，但係其實呢係開心嘅。我諗亦都係因為咁呢，所以夜晚船係需要收多5000won。咁佢放完煙花之後呢，架船就會駛返去啱啱遊艇會嗰度噶啦。返去嘅路徑呢都係原路咁返去，所以都係大同小異嘅啫。咁影片嚟到呢一度呢都差唔多啦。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呢條影片，歡迎大家訂閱、讚好同埋喺下面留言俾我啊！我哋下集見。